6月真係好差嘅。而我身邊嘅朋友都話好差嘅，即係 even 我自己屋企同埋我媽屋企啦，跟住都係有啲事發生，加上生意唔好啦。你嗰邊有冇呢個情況？嗱，即係以我做咗，即係以我自己經驗啦，做咗即係10零年啦。咁其實咧，每次奧運、世界盃個暑假咧，啲生意咧通常咧都係正嘅。原因係喺所有人嘅眼球，即係大部分啦，冇話所有人啦，大部分嘅人嘅眼球入邊都已經 focus 咗喺嗰2個賽事上邊。都係。咁同埋今年咧係有啲辛苦嘅，對於香港嘅球迷或者因為係3點鐘開波，4點鐘開波，5點鐘真係搞唔掂，即係你瞓唔瞓好咧，定係早啲起身睇咧？咁我禮拜6係真係早啲起身睇嘅，係9點啊嘛嗰場，唔係喎，睇咗5點嗰場，哇！我睇完5點嗰場，跟住睇到大概7點零鐘，跟住就等個半鐘，跟住9點鐘再開波，咁啊去到11點，咁就真係睇咗遮皮㗎啦，遮皮㗎啦。但係你仲要湊女出去學嘢喎？冇錯，嗰日係禮拜6，我仲要湊女。